歡迎翻到嚟電腦大爆炸！喂，大家好啊！經過上次咁低能嘅經歷之後呢，我就走難咗台灣啦。咁今日正式翻嚟香港避難完成啦。可唔可以收埋喺台灣？喂，其實 OK 嘅，不過就冇自己想象中咁好咯。啊，何出此言啊？因為呢，我自己就喺夜市呢，我就好充滿期待嘅。但係點知其實過到去就真係唔及自己想象咁好啊！你期待啲咩啊？見到啲咩嘢啊？我期待嗰度啲嘢食係超好食啊，超多人，跟住勁有人情味呢。咁點知其實啲嘢都唔係話太好食啊，都唔係話我真係好人頭湧湧嗰種情況咯。喂，唔係喎，睇電視節目嗰啲旅遊節目呢，話全部吹到有幾好食，有幾好食，有幾平得幾平喎。有冇啲咩有冇啲咩例子先？例子啊，我就食咗塊雞扒呢。咁其實就真係超鹹喎！佢嗰啲料我同佢講咗話啊，不如就唔好加咁辣啦，跟住佢照揼堆辣粉上去咯。賣雞扒嗰個係咪雞扒妹啊？好笑啊！鄭嘉純唔係喎，鄭嘉純嗰個咩集團主席？喂，咁係咪大唔大嘅？即係啲夜市呢，通常幾條街噶嘛？咁你相比起廟街嗰啲兩三條街呢，台灣夜市嘅規模有幾大啊？要大，其實真係可以同廟街媲美嘅，不過就真係比廟街有秩序得好多咯。哇，咁人流嗰邊呢，你覺得嗰度係台灣人居多定係旅客居多啊？旅客多好多，因為你無論行到邊度，你都一定聽到三兩句廣東話。咁嗰邊多唔多外國人？即係講英文嗰啲呢，會唔會話多過香港人？係少見好多，唔似香港呢，尤其東涌嗰個港鐵站一出呢，成堆鬼婆鬼妹喺度。哦，咁即係話其實台灣居多嘅都係香港人喎，係都主要係亞洲嗰方面咧，都有啲大陸口音啲嘅普通話聽到嘅。喂，咁多香港人呢，香港人咁多要求呢，佢去得台灣咁，即係證明台灣有一定嘅OK 嘅地方。你作為都係一個香港人，你會唔會發覺台灣啲咩咁好咁吸引咁多香港人去啊？就係啲服務態度太好，啲台灣人實在太熱情啦。就算我真係去買個袋呢，都係謝謝前謝謝後咁樣。但係聽過你買袋有個好特別嘅經歷喎，可唔可以講出嚟聽下？聽講唔係買袋啊，係一個玩具啊。即係近排咪好興嗰啲咩手指陀螺嘅，咁啲夜市就梗係有賣噶啦。咁我行過去見到有喎，咁我就梗係擺上手試一試啦。我又冇睇過隔離個牌呢，就話嗱，你試玩就得，但係你唔可以整跌佢喎。咁我真係一個唔小心跣手整跌咗，跟住個店員行過就話：哎呦，你小弟弟，你摔倒要買哦。跟住我就趁佢見緊第二個客嗰陣，我鼠咗出門口。咁然之後同我一齊行嗰啲人呢，就仲留喺入邊啊嘛。咁個店員捉住佢哋問：你有冇剛才看過那個小孩？跟住我呢個時候我已經走咗出嚟咯。咁嗰陣佢哋再同我講翻嗰陣已經嚇到瀨屎啦。咁下次再路過翻個門口嗰陣呢，我係叫一個身形比較大嘅同學過嚟遮一遮我咁行過個門口。佢身形咪同力威差唔多，細個力威少少啦。好難使得過我㗎。喂，咁呢，你哋覺得廟街點樣啊？你哋都聽咗台灣嗰啲夜市啦，咁同香港比較有咩分別啊？咁其實我覺得呢，因為廟街通常就買嗰啲其他垃圾嘢就居多，但係我睇台灣啲夜市主要都係小食居多。咁所以我覺得呢，其實呢，嗰個如果你話，我覺得廟街反而仲，我聽你講好似仲亂過台灣嗰啲夜市咁喎。因為台灣你講到好似係全部有規律有禮貌，但反而去到廟街嗰度呢，就多咗一分粗雜少少嘅，即係唔係話嗰啲好有禮貌嘅人情味，係嗰啲即係可能佢夾雜嘅語言就可能粗俗少少，但係呢，其實呢都 feel 到少少嘅嘢嘅。咁我覺得各有好處咯，但係如果俾我揀，我都會揀翻台灣嗰邊有禮貌嗰種人情味咯。但係廟街聽講就唔係主要以嘢食為名啊嘛，係嗰啲力威好中意嗰啲嘢為名啊，係嘛？咩唔識喎，唔知你講咩一樓一嗰啲咧。哦，呢啲我就入世未深，我又唔係咁熟悉嘅。喂，咁話時話呢，講我哋呢一區附近呢，
講起小食就一定要係葵廣啦，係嘛？葵廣葵廣咩嚟㗎？葵涌廣場咁啊咧話説咧就係呢個葵廣咧，因為近排咧就失火事件係越嚟越多咯喎，點睇啊？你覺得？哇！着火點解搞到着火先？嗱就話説咧就係話咧嗰度啲鋪頭太密集，咁於是咧佢一起火咧嗰個疏散程度又密，咁然之後咧啲嗰啲救護人員咧又冇話可以即刻好快速咁就去解決情況，又越搞就越咩，好易出事，因為太密集。啲人見咧呢個一樣嘢做得成功，跟住其他人咧跟住去做，好似葵廣咁，一間鋪頭做成功咗之後，就全部都入晒去，跟住越搞越亂係嘛？啱啊！本身咧有一格仔咧就係一間大鋪嚟嘅，但係咧因為咧嗰啲業主嗰啲業權問題咧就全部一分為二，二分為三，就搞到咧嗰啲格仔咧就分為咗無數格，嗰條路咧簡直咧全部都係人。咁咧因為啲鋪頭係面對面噶嘛，咁所以咧佢咧一間鋪買嘢食嘅客仔喺嗰度等，另外一間對住嘅鋪咧啲客人又喺度等，咁咧然之後所以中間嗰度行到嘅通道咧就簡直咧就係人牆，根本就過唔到去。喂，以你嘅身形呢，你應該可以推開啲人㗎話。唔好意思，從來唔入去食正餐，我就唔會食小食嘅。仲有佢喺啲咁密集、咁入唔到去嘅地方，我更加唔會想去食小食。我冇啦，都講到呢度啦。我哋不如下一節呢，再邀請一位嘉